喺呢個影片開始之前，我呢度同大家宣布，我個頻道嘅會員制度呢已經開始啦。你只需要10蚊就能夠可以成為我呢個頻道嘅會員，享有大部分嘅福利嘅。當然，如果你係忠實粉絲嘅話呢，歡迎你去 join 呢個 VIP 會籍。VIP 會籍係會有更加多獨家嘅福利，希望大家多多支持。Banana domo chico chico, big falls, kata verlo bigo bigo, nundo, bitumawan at triple triple, kono, lungos en mi fiat, kalata verlo piag. Hello YouTube， 大家好，我係 Alpha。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研究下呢一個八達通 call 車嘅。咁咧之前咧我都出過一條片咧，就係講關於呢個高德打車啦。咁但係八達通 call 車咧，其實佢都有一個自己嘅 Apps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八達通 call 車呢一個司機版咧，如果你本身係喺呢一個車隊的士度做咧，咁咧應該你車隊嗰度咧就會教你係點樣登記嘅。因為我本身就用乘客嗰個版本咧，已經見到佢可以嗌到 Amigo 的士啦、樂行的士啦，同埋 Big Boss Taxi 嘅。咁呢幾個都係政府認可嘅車隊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車隊，你係普通去揸的士嘅話呢，其實你都依然係可以去註冊呢一個八達通嘅 call 車嘅。咁我哋今日呢，就用呢一個 Apps 嚟做示範啦。咁呢個 Apps 呢，就叫做 Call 的。好，咁我哋首先就打開個 App 先啦。咁呢度呢，佢就需要入翻你嘅電話號碼嘅。咁我剔翻同意啦，跟住撳下一步。跟住咧就要等收呢一個驗證碼啦。咁呢度揀翻呢就係常住嘅城市，咁就係揀香港啦。咁你嘅承接業務就係的士，加盟方法就係帶車加盟嘅，跟住就咁加入賺錢。咁好啦，呢度呢就係需要影翻你嘅身份證啦、車牌、的士證同埋你嘅的士嘅車嘅正面照嘅。咁呢度我哋就開始註冊。咁首先啦，呢度就要係影翻張相啦，展示於乘客端嗰度嘅。呢度呢就係需要影翻去張相啦。咁呢個呢就係乘客 call 車嘅時候呢就會見到你嘅樣噶啦。呢度就係影翻個身份證嘅。咁佢好特別喎，佢影完之後呢係 detect 唔到你個名嘅，要自己打嘅。姓名嗰度呢，佢係空格唔到嘅，所以你由佢黐住應該都 OK 嘅。揀翻性別啦，咁啊男人啦。好，駕駛執照，咁我哋要影埋個駕駛執照俾佢。A few moments later。好，跟住呢就要去影呢個的士證。咁同樣啦，影完個的士證之後呢，要自己手動打翻啲嘢落去。呢個車輛證明文件呢，我懷疑係行車證應該都得，因為正常應該唔會要你影牌簿。一車呢就要影翻張相啦。好，咁啊車牌號嗰啲全部都要入過。哇，唔知點揀喎 Maxus 嘅中文係咩啊？原來中文叫 Maxus 嘅叫上汽大通。咁留意翻啦，佢呢個就係座位人數呢含司機，咁所以係7個人。可擺放輪椅就應該係0嘅呢架車。顏色就係紅的啦。咁啊撳提交。2000 years later。咁啊過咗大概2日左右呢，咁佢審批完成啦。咁你入到個 Apps 啦，大家呢就會見到呢度有個搶單大廳啦。我的訂單啦、熱力圖唔知咩嚟嘅啦、獎賞同埋錢包嘅。咁入到去呢一個搶單大廳嗰度呢，即時單暫時冇啦，預約單見到有1張嘅。咁就係北區 D 咗去北區醫院噶嘛，57蚊啦。咁撳入去睇下呢，見到佢預設地圖呢，就係呢個高德地圖嚟嘅。咁啊，如果你哋中意用高德嘅話呢，咁啊 perfect 啦。咁佢呢就顯示啊全程3公里啊，預計收入57蚊啊，但係距離我呢度去接佢呢，就係大概30公里，所以係比較遠啲嘅。咁我哋就出發出邊嗰度睇啦。咁呢度呢，佢有幾個模式嘅模式設置呢，佢就係一個叫做自動搶單嘅。咁你撳咗自動搶單之後呢，佢通常應該一有單出嚟呢，就自動幫你接噶啦。如果你熄咗佢嘅話呢，就應該只能夠喺呢個搶單大廳嗰度先至揾到單嘅啫。佢應該就唔會好似 Uber 咁樣嘅無啦啦彈啲嘢出嚟嘅。咁另外啊，佢有另一個功能啊，就叫做轉單啊。咁轉單呢，就係應該咧，你接咗張單之後啦，或者你唔得閒去做，你想俾其他人做啦，咁你就係轉張單出去嘅。又或者你可以自己生成一張單，即係簡單嚟講啦，如果你係一個即係做得比較耐少少又熟客嘅的士司機嚟講呢，咁你可能有客 call 你喎，咁
叫你話係啊，我想幾時去邊度咁樣約你啦。咁可能你就接唔到呢一單啦，咁你可以喺呢度自己生成一張單俾其他行家去接嘅。咁今日嘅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咁我暫時呢，就未實測過呢一個 Apps 去真正去接單嘅。咁如果有其他觀眾係已經用緊個呢，歡迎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咁今日嘅影片呢，就嚟到呢度啦。中意睇我嘅影片朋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